係雪糕啊！今日我哋要玩 Xbox 嘅跳舞啦。咁咧，我哋我未講嘢啊，我係水果啊。咁咧，呢個就會放上嗰個 YouTube 頻道嘅。咁咧，水果就會去揀嗰個運動嘅。咁我就揀跳舞啦。咁一開始我哋嚟揀呢個 YMCA。最簡單係呢首。喂，Messi。翻嚟身，哇，好難控制啊！有啲反光作用添。咁就冇計啦。唔係受自己咋咩？受自己唔緊要啦，隔離嗰個我哋變金無者啦。我樣好醜樣。我就揀咩？你講多嘢，經典有少少反光喎。即係隔離嗰個應該係我對手。唔係，而家係你自己一個人咯。我而家去數，唔係隔離嗰個係嗰個電腦。我唔確定我自己玩得好唔好啊！可能有啲反光作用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搞錯，點解後面會有人？如果你見到咧紅線嗰啲，即係唔係幾好啦。佢暫時都唔係幾好住。嗱，下面有講話要讚啦。哦，咁我而就水果再接再厲。就係負責去講解啦。咁我就讚跳舞。讚。咁你部分你都冇聽到我講嘢，因為我哋集中咗。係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佢係而家喺度跳緊舞嘅啦。咁佢就係跟住前面呢個 remote 做嘢嘅。嗱，佢而家係超完美狀態嘅。嗱，你見到佢隔離咧有個錄音機咧，嗰個錄音機咧，嗱，佢而家變得唔係幾好啦，有啲腳步唔啱啊，因為咁咧，佢隔離其實有個錄音機咧，就計緊佢分數啦。嗱，佢攞咗2粒星啦，而家。嗱，又去翻超完美啦。嗱，又變翻唔得啦。好難啊！其實呢首已經好簡單嘅。我係初學者嚟㗎。係啦，係初學者嚟嘅。嗱，呢個時間咧就俾你亂咁跳舞嘅啫，就俾啲評語都好律動，都唔知點解節奏達人。我咩事啊？發生咩事？哦，反光我都乜都睇唔到。Oh my god！唔緊要啦。就係見到有個女仔喺度不停咁樣。跳得好。哇，3粒星啊！哎呀，又冇超完美啦！咩？已經做緊吊帶㗎啦。呢個係基本動作。YMCA。樂兒，你就唱歌啦。超完美啦！超完美結局，擺另一個 pose 啦，俾我哋。我點知啫？耶！跳完啦，好攰啊！得3粒星咁渣㗎。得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到此為止，拜拜。